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屋企咧有陣時都會食嘅一個餸。咁但係點解有陣時先食咧？因為唔係成日打風㗎。呢一個餸咧喺打風嘅時候先出現嘅，我就叫佢做打風飯。其實咧即係有啲乜嘢咧？番茄腸仔煙肉芝士飯。哇！咁你知啦，打風唔通真係成日都食呢一個即食麵啊、午餐肉啊嗰啲咩？小朋友盡量食得好少少啦，係嘛？出唔到街咁啊！今日我哋就整呢一個打風飯，咁啊睇下你啱唔啱口味啦嚇。OK，let's go。好，首先介紹下呢一個打風飯嘅材料先，包括有呢一個煙肉啦腸仔2條，哇洋葱1細個，跟住咧仲有啲蒜蓉㗎，咁啊呢幾樣嘢咧就要切切剁剁嘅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，咁啊首先咧我哋搞咗嗰個腸先啦。好，咁啊腸咧我哋好簡單嘅啫，睇下你中意咩啦，你可以咁樣一條條咁樣去切啦，又或者咧你可以滾刀咁切啦。咁啊我覺得滾刀咁切咧就好似自然啲咁樣咯。好，切完腸仔之後，我哋咧可以切下洋葱啦，定唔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會切粒嘅。咁點解要切粒咧？因為我屋企啲小朋友咧就唔吔洋葱嘅，咁又係嗰隻啦，切遮掩遮晒佢，咁啊食咗都唔知啊嘛，係咪先？好，切完洋葱，切煙肉。嗱，煙肉咧，我哋就一條條咁樣嘅啫。OK，咁我哋將2條搭埋一齊啦。如果想再快啲嘅，將佢中間切一半，然後再咁樣搭4份 ，OK？嗱，我哋係咁樣切佢。嗱，循例都要講一講噶啦，煙肉咧其實係生嘅嚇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咧煮一煮佢嘅。但係咧出邊咧有陣時咧有啲寫住煙肉咧，佢會講話已經係熟咗噶啦，咁所以咧好奇怪嘅喎。有陣時佢會話俾你聽係煙肉，但係熟咗你要睇一睇清包裝啦。可能咧就係因為有啲人見到呢個煙肉係熟咗嘅，咁啊見到咧覺得所有煙肉咧都係熟噶啦，不是㗎嚇。咁你自己要睇清楚個包裝，如果唔係咧你拍咗啲生豬肉落去咧就麻麻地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要搞下個蒜頭咯噃。咁啊我咧就會想整蒜蓉嘅，咁啊又係咧。唔可以俾啲小朋友知有蒜頭喺入邊嘅，佢哋淨係知道覺得好好味、好香啊咁樣，但係咧佢就可能會問點解咁香嘅？咁啊唔知啊，爹哋煮得好咯咁樣。其實啊，梗係當然係放咗呢一啲料頭嘅嘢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蒜頭咧做蒜蓉嘅。好，最正就係呢一個磨薑器啦，磨蒜蓉都得嘅，唔使剁到你手軟啊！真係，好快。耶！呢啲就自己切啦。好，跟住咧你就洗埋啲米佢。咁啊洗完之後咧，你就揾一個筲箕啦，裝住佢，然後等佢咧啲水咧慢慢滴乾佢嘅嚇。Alright， 嚟到呢一度係咪覺得所有嘢都係非常之簡單咁樣咧？你嘅觀察力真係非常之好啊，係好簡單嘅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煮㗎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呢一個咁樣嘅打風飯點樣可以令到佢好味好多咧？個秘訣咧就係喺嗰個煙肉嗰度啦。咁啊，呢一個 smoke bacon 咧，我哋要將佢所有嘅油咧叉晒出嚟先 ，OK？ 叉晒出嚟，咁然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脆噏噏嘅煙肉碎喺度噶啦。咁啊跟住咧你撈埋個飯一齊煮嘅話咧，點解食食下要佢脆卜卜嘅咧？係好正㗎呢一個感覺 ，OK？ 嗱，我哋開始點樣做法咧？我哋開始咧就首先咧要熱一熱嗰個煎 pan 啦。咁呢個煎 pan咧，我哋就用細火整熱佢嘅 ，OK？ 咁我咧放喺度啦。嗱，唔使咧燒熱晒個鑊先放落去嘅。我哋咧就咁凍凍地落都 OK 㗎。好啦，煎呢一個煙肉咧，我哋要盡量將嗰啲油咧煎晒出嚟咧。於是乎咧細火煮咧就梗㗎啦。呢一個慢慢咧將佢啲油咧逼出嚟㗎。咁啊，千祈唔好急。時間咧可能需要耐少少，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值嘅，好嘛？嚟啦！
好啦，咁啊煎咗咧，大概咧8至到10分鐘啦嚇都要噶啦。咁啊佢已經咧係摸落去咧都脆噏噏咁樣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攞起佢先，放喺個盤上。呢啲哇正啊，好香啊！嗱個火啊冇熄到嘅噃嚇，繼續咧就係喺呢一個細火度嘅。跟住咧我哋去翻中火啦。咁然後咧就將啲油啷一啷啦。然後放我哋嘅洋葱 ，bacon 嘅油咧整咗出嚟之後，再炒洋葱咧，其實同牛油炒洋葱咧真係哇有得比拼下嘅。佢哋兩個油加洋葱咧都係非常之香嘅嚇。好啦，跟住咧將啲洋葱放喺一邊先，然後我哋咧就放啲腸落去啦。我哋咧想略咧煎一煎啲腸嘅，好撈勻佢。好，與此同時咧，你望一望啲洋葱咯噃，應該咧就開始半透明噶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咧放頭先嘅蒜蓉落去咯，撈佢啦。撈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攞我哋嘅白米倒落去啦。繼續都係中火啊，甚至乎中慢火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就炒一炒啲米啦，撈埋佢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要炒到嗰啲白米咧有少少實色嘅，好似熟咗嘅飯咁樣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嘅煮飯嘅液體落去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就用咗2款液體嘅，咁啊其實係3款啦咁樣。嗱，第一款要倒落去嘅咧就係雞湯同埋水，就會出喺呢一度啦。OK， 撈佢先。跟住呢一個係咩咧？係 tomato sauce。嗱，我呢個 tomato sauce 咧就係罐頭嘅。嗱，千祈唔好以為係茄汁啊嚇。OK， 絕對唔係茄汁，係 tomato sauce。咁啊出邊咧其實啲罐頭咧都有得賣 tomato sauce 嘅。OK， 咁如果你唔中意話 tomato sauce 嘅，冇問題，唔中意用 tomato sauce，咁你可以咧就係用呢一個罐頭番茄啦，即係切碎咗嗰啲罐頭番茄啦，煮落去一樣得嘅喎啊。OK。咁啊當然要留意翻嗰個份量啦，因為咧我哋煮飯咧，逢真咁樣煮飯咧，都要留意嗰個黃金比例㗎。嗰個黃金比例係咩啊？就係米1，煮飯嘅液體咧係1.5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放少少鹽，少少得㗎啦。然後咧就放啲糖嘅。好啦，咁啊冚咗蓋之後咧，用中火咁啊煮佢8至到10分鐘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揼啲芝士喺上面噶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就冚翻個蓋，熄火。咁啊，等啲芝士咧慢慢溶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覺得個芝士唔溶嘅話咧，你都可以開一個細火咧，再揾啲熱力咧焗翻溶佢嘅。當然有另一個方法咧，就係成個兜咧放落去焗爐度咧，將啲芝士咧直情焗一個哇脆皮芝士出嚟啲仲正咁啊！但係唔係個個有焗爐噶嘛，所以咧用翻個蓋冚翻佢煮溶啲芝士就得㗎啦嚇。咁啊嚟到呢一度咧，我相信咧好多朋友都會問：喂，可唔可以用電飯煲煮啊？咁樣係得嘅。咁啊唯獨是咧你嗰個煙肉咧就一定要用另外一個鑊去做啦。咁啊做完啲肉之後咧，嗰個洋葱你唔使炒啦，咁嗰個蒜蓉又唔使炒啦，腸又唔使煎啦。將所有嘢咧撈埋晒喺個飯煲度，連埋個番茄咪煮咯，撳掣焗佢咯，就係咁樣咯嚇。到最後咧，你先至畢出嚟，揼啲芝士落去食就係咁咯。啊，飯煲就係咁樣。不過我覺得呢個方法咧就 easy 啲嚇。OK， 好，等開飯啦而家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呢個飯咧就已經係煮咗大概10分鐘到啦嚇。咁而家開嚟望一望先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跟住我就落咗咧，我自己啲細路最中意食嘅一個芝士就係 mozzarella。好，浸浸佢先。哇，好似有啲 pizza feel 咁喎。冚住佢，閂咗個細火先。我決定咧用個細火嘅力咧，再焗佢，焗佢大概2-3分鐘咁度咧，先至熄個火，再焗佢，咁就應該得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頭先咧再用細火咧就再焗多佢分零鐘到啦，咁然後已經熄咗個火啦，然後咧剩翻嗰3分零鐘咧，咁我就熄火焗住佢嘅 ，OK， 咁啊而家可以開嚟見一見大家啦，哇 ，Oh my goodness，
最後唔好以為我唔記得，我啲煙肉碎在這裏啊，跟住咧揼啲喺面，咁多位打風飯完成。食嘢啦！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啲僆仔超中意呢個。哇！你睇下啲芝士幾開心。最正係咩啊？有飯焦噶，係咪好正喎？好，即刻試下先。好好味。講唔到嘢啊！好正，因為咧所有嘢咧都好好食，芝士、番茄、香腸、煙肉、蒜蓉，哇！你真係要試下整呢一個，好好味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，最好咁啊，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大家，我食嘢先啦〜